荔灣區中醫院對面呢度接近寶華路啦，對面恒寶華庭。呢度應該係以前大笪地嗰塊地。哦，長壽西路。我嚟下華林寺睇下，呢個牌坊。佢個側門，個燈籠幾有特色，轉嘅。望翻出去頭先長壽路嗰邊。南粵古業。呢度華林一行。我呢度可以入去。原來呢邊仲喺度起緊，我都未見過呢啲寺廟起係點嘅，我真係未見過。咁樣搭，我諗羅漢堂係華林寺最出名嘅地方啊！紅昌大街。啊？很難知道呢，打領導。現代收買佬。呢間掛咗牌西關大屋喎，真係。呢條寶華北頭先喺紅昌大街轉個彎就出咗嚟呢度，文昌南。呢個敬善里對面嗰個黃寶堅石屋。文昌南同長壽路交界，又有啲落雨啊！而家呢邊文昌北。又嚟到我非常熟悉嘅西村站 D 口，呢個輔警唔知做乜鬼。天橋，呢度擺啲牌。啲搭客仔，你睇下而家啲現代摩托佬，啱啱對面華輝對出嚟嗰度，我喺微信群已經睇到有部電雞俾部的士撞到啊！個電雞司機有啲抽搐啊，應該都幾嚴重。落緊雨，小雨。哇！呢個成個廣場放晒電雞。舊年嚟好似都唔係咁喎，都冇咁嚴重。西村協和小學門口，你睇而家4:45，應該可能過咗落課時間。我睇呢啲裝，我舊年好似冇裝咗呢啲欄。頭先地鐵一出嚟都係裝晒。而家有冇塞車先？暫時都未。而家西增路植物檢驗所門口，睇下對面啲辣鋪。呢個陝西專業收腳係新嘅，
我講新嘅意思係同我舊年比。鋪頭呢個鮮奶又係新嘅，眼鏡係新嘅，其他都係舊鋪。食為天。你睇呢度啲電雞擺到亂到，頭先隔離學校門口好多，佢攔住咗，有冇？我哋睇下呢個經典80年代計劃生育嘅陶瓷磚畫。274呢一條人行道，所以佢真係應該呢度攔一攔住佢。唔會影響到行人。入咗嚟華業里啊！係以前呢度好多別墅，呢邊呢度前面嗰棟協和中學啲宿舍，啲學生宿舍。呢邊呢啲屋係應該又係啲單位宿舍。嗱，呢邊呢棟樓咧，之前早幾年都幾牙煙佢，所以佢拆咗。以前係啲磚木結構嚟嘅，拆咗而家重建。呢邊呢棟都係好新嘅啦，睇到。睇喺對面個美華中學嘅啲課室啊，嗰棟樓。呢個側面睇睇，西村堂。之前做咗老人院啊，而家呢棟樓係收翻啦定點咧？而家好似佢吉咗，陣間去正門睇下先。而家你睇下華業里，你係嘅，啱聽到。呢度又望到西村堂啊，喺度。呢邊應該仲有啲窗換過，好中西。上面啲綠色琉璃瓦，好中式啊！哇，我上面仲有棵草添，生到。大名鼎鼎嘅華業里8號，佢後面呢度可以入車。去咗正面，嚟睇下呢個華業里8號啊！以前舊年嘅時候開始放售嘅，好似唔知1200萬啊！唔知止唔止？佢最特別就係呢個陽台啊，花瓣式嘅。應該我喺廣州應該未見過有第二間。近啲睇下，呢個就好似三反，隔離呢個咧就下邊一個錐形水滴式嘅，呢啲叫做中式嘅窗。唔知賣咗未？呢個位置都難搞，入咗一條街度咁。之前我21年嚟拍過，當時可能冇翻新，應該比較下我個視頻就知。佢入邊好大嘅，都嗰個花園。6點鐘，大北立交橋底，雙向行車緩慢。今日係星期一。嘅東呢個應該係陸東通路。哇！好多電動車開咗上嚟，非常危險。迎賓館。